15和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冠軍戰決賽嘅5和啦。好緊張啊！哇！佢嘅速度同敏捷程度都真係好驚人啊！好，完咗啦呢場，咁就係17-15完結嘅。21定係25啊？21啊，21啊。好，更正，原來我哋而家 final 咧係打21分嘅，所以咧17-15咧係仲未完結嘅，仲未完結。好，睇下佢哋會唔會可以重新調整到佢哋嘅心情同埋技術啦。佢哋好開心嘅而家其實，因為仲可以有追嘅機會啊。所以一日未放棄呢，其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噶。哇！真係峰迴路轉啊！以為自己贏咗，用晒 time out，點知係21分。咁比賽就係有好多不測之風雲。手震都水啊我。